你好，我係楊明霞醫師。有好多病人同我講咧，佢化妝嘅時候最煩惱咧就係化眼妝，因為有時個眼袋同埋眼紋比較深嘅話咧，都遮唔到啊。究竟我哋有啲咩方法咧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翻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咧？咁今集點出健康呢個節目咧，我會同大家咧一一介紹一啲相對應嘅穴位嘅。眼袋同埋眼紋嘅形成咧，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個皮膚乾燥，再加上咧我哋嘅肌肉眼輪匝肌呢度嘅肌肉咧突然之間疏鬆咧所引致嘅。咁點解會有咁嘅因素咧？其實可以總括為天地人嘅因素。天嘅因素咧就係我哋如果唔理嗰啲紫外線嘅話，過度嘅陽光照射咧會損傷我哋皮膚嘅膠原纖維同埋彈性纖維，久而久之咧就會令到佢疏鬆，同埋咧令到佢嘅組織會比較容易扭曲一啲，咁就會導致咧我哋會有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噶啦。再嚟咧就係如果天氣乾燥，再加上咧人工嘅氣候，例如我哋開冷氣開太多嘅話，其實會令到我哋皮膚嘅角質層咧個水分會低，咁久而久之咧乾紋就會形成真正嘅眼紋啦。咁呢度大家要留意啦。再嚟咧就係地嘅因素啦，就係地心吸力啦。呢個地心吸力咧，其實我哋係唔可以避免嘅。我哋如果敷面膜，注意翻我哋敷嘅時候咧，就唔好周圍行，亦都唔好企喺度，唔好坐喺度。最緊要係入瞓喺度躺平，咁個地心吸力咧，先至可以令到咧我哋真係可以舒展嗰個面膜或者眼膜嘅。如果唔係咧，個地心吸力咧向下個力就會令到下墜，久而久之咧就會令到咧我哋會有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人嘅因素啦。咁首先咧，我哋平時咧如果化妝太過度嘅話，拉扯嘅皮膚咧都會導致咧我哋有眼袋眼紋嘅情況。如果我哋壓力太大、捱夜、睡眠不足嘅話，會令到我哋皮膚新陳代謝比較差，久而久之咧，皮膚咧嗰個角質層咧個角化功能比較差嘅話咧，就會導致咧我哋容易係有啲眼紋、眼乾嘅情況，甚至會造成眼袋嘅。咁另一方面咧，平時咧如果我哋係體質比較差嘅話，即係話我哋如果係肝脾腎比較弱等等咧，都會導致咧我哋會有眼乾眼紋嘅情況。首先講下脾胃先啦，脾胃係氣血生化之源。如果我哋脾胃弱嘅話，正常嘅養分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包括眼部嘅皮膚。咁久而久之咧，呢啲地方咧就會導致咧一啲眼紋嘅情況。脾胃係負責輸送水液啦，如果水液代謝有問題嘅話咧，就會導致水腫。咁呢啲地方咧組織疏鬆嘅位置咧，就容易形成咧一啲眼腫啊或者眼袋嘅情況啦。肝係主藏血，如果我哋咧肝血不足嘅人咧，呢啲位置咧會特別暗啞嘅。咁同時咧，因為肝血不足嘅話，令到我哋皮膚失去濡養，肌肉失去濡養嘅話咧，都會令到我哋組織比較疏鬆，咁令到我哋皮膚嘅免疫功能、代謝功能比較差，都會導致咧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㗎。久病及腎啦，腎係五臟六腑嘅大哥，腎虛嘅話咧，都會導致眼呢個地方咧特別容易發黑，容易有黑眼圈、眼袋、眼紋呢啲情況嘅。咁所以咧，我跟住落嚟咧介紹一啲穴位俾大家，可以幫助咧大家改善翻呢啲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嘅。喺舊年年底，瑤池漢方慈善基金舉行咗2次身心滋養嘅講座，好多謝大家熱烈嘅支持，反應非常之好，座無虛席。咁喺新嘅一年2026年啊，我將會每個月代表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舉行一個升級版嘅身心滋養嘅講座。屆時咧，我會同大家一齊做經絡操，一齊禪修，做一啲 DIY 嘅一啲茶包。咁以下咧就係嚟緊嘅題目啦。如果大家想參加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手機，或者打電話過嚟，咁樣預約都得嘅。平時咧，我習慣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咧，就會用呢個穴位按摩筆同埋呢個舒緩眼霜咧嚟到按壓翻對應嘅穴位，去幫助自己咧預防翻眼袋同埋眼紋嘅情況嘅。咁我就會咧先染一染個 cream 先。係啦，飲少少就 OK 㗎啦，然後撳一撳翻嗰個開關掣，係啦，撳實去，咁撳1已經係足夠㗎啦。
後面咧嗰度係有個銀色個位咧，隻手係揸喺呢個位置，咁然後咧再撳翻自己嘅穴位，咁首先咧係讚觸穴，係啦，有少少震動，同埋有啲刺刺吉吉嘅感覺㗎，就好似針灸咁。魚腰穴，係啦，咁跟住絲竹空穴。係啦，按壓翻個位置，係啦，會有啲震動嘅。咁然後咧就會撳一撳呢個位置，童子髎個位置，會有啲彈彈地嘅感覺。咁如果你覺得個度數太大咧，就唔好撳4隻手指，就用1隻手指就得㗎啦。撳一撳呢個位置，眼下面呢個承泣穴，同埋眼內角。呢個睛明穴，咁如是者咧可以打一個圈，係啦，你會覺得咧有啲震動，有啲吉吉地嘅個感覺，咁先係最好嘅。咁你個手指咧，你會覺得有啲痹痹地嘅感覺，咁其實係正常嘅，因為佢會可以用到個電流咧去刺激翻個穴位嘅。如是者咧，每個位置咧大概停留咧10下左右，1、2、3、4、5、6、7、8、9、10。1、2、3、4、5、6、7、8、9、10，咁樣咧做一個循環，就會覺得咧眼部咧就有個提升嘅作用嘅。平時咧我就會用呢個穴位按摩筆，再配合呢個舒緩眼霜咧嚟到按壓翻我啲眼穴嘅。咁一般嚟講咧，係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啦，咁同埋係臨瞓嘅時候按壓呢個效果會比較好嘅。呢個穴位按摩筆同埋呢個舒緩眼霜咧，都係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嚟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細個時候咧，通常星期日咧，我就會同爺爺咧一齊去農場嗰度，咁佢就會教我耕種嘅。咁一日咧，我發現咧有好多花，咁嗰度咧有好多好靚嘅蝴蝶周圍飛過，咁有啲係採蜜啦。咁另外咧，因為嗰係有機農場嚟嘅，泥土上面咧有好多係有機嘅肥料啦，咁呢啲肥料咧都係糞便嚟嘅，咁嗰度咧就嬲咗好多烏蠅，特別係有陣異味嘅。咁爺爺咧於是乎就同我講話，人生咧講嘢咧就好似我哋睇農場咁樣，如果我哋講嘅嘢咧其實係一啲好嘅説話、善言善語嘅話咧，就會招引咧多一啲蝴蝶，即係話多啲好嘅人啦。如果我哋係惡言相向，或者係講咗一啲比較差嘅一啲説話嘅話咧，就會導致咧就惹咗好多烏蠅，就惹嚟好多壞人㗎喎。咁所以咧，如果人生要順利嘅話咧，就一定係要講一啲比較好嘅説話、善良嘅説話，咁先至係會有一個比較好嘅人生嚟嘅。咁爺爺喺我人生當中咧，佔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爺爺。我成立呢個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就想紀念呢位咁有智慧嘅爺爺，同時將中醫嘅養生概念宣揚出去，令更加多人受惠。終極目標咧，就想興辦一間以中醫為理念嘅老人護理中心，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慷慨解囊。多謝大家收睇瑤池漢方慈善基金點出健康呢個節目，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訂閱並且撳鐘仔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健康資訊嘅話咧，都歡迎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或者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都歡迎 inbox 翻楊明霞醫師呢個 Facebook 專頁，我會盡快答覆大家嘅。